各位網友冇辦法啦，其實始終嚟講呢，黃生已經表態咗，就話唔會處理一件事嘅。即係頭先呢睇到一張相呢，就係黑色衫黑色褲嗰個阿婆呢，佢就話係商場啲職員嚟嘅，就話唔再 action 嘅啦。咁我遲啲會揾傳媒去幫手去處理下個問題，就係咁咯。佢哋都有做得好嘅地方嘅，基督教聖約教會基樂小學空地休憩處嗰度都係做得好嘅地方，係完全受到控制，係一架鐵籠車都冇嘅，就係咁啦。我同黃生講咗就係話，我會小心啲嘅。佢話同我講呢，你嘅安全我哋係唔會負責。如果話你去影佢呢，你就小心啲。就勸我唔好影佢，咁我之後都唔會影噶啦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要堅持，我哋最終迎嚟嘅係勝利，就係咁啦。拜拜。